少林俗家弟子方世玉，老鬼，你叫咩狗名？揾咗你好耐啦，睇你今日走去邊？今日你死路一條！師叔，我哋嗰邊未啊？好啊！師叔，你冇事啊嘛？畜生！一隻係咁，兩隻係咁，真係冇人性啊！啲馬邊有人性㗎？哎呀！師叔，你太重啊嘛！係咁，我平時少念經，食飽瞓，瞓醒就食，咁仲係應該㗎嘛？你咪影衰啲出家人啦，過去嗰邊唞下啦！哎呀，假假地都係你師叔啊！你講嘢俾翻啲面好喎！哇，點解咁大風嘅？間屋好似雕空等我哋咁噃，係，仲裝修得幾靚添。師叔啊，仲痛唔痛啊？邊個？哦。我哋師徒兩人為咗避清兵至入嚟，等隻腳好翻啲就馬上走噶啦。師叔啊，我同你出腳啊！姑娘，出家人實靠得住，你唔使驚。呢個姑娘嘅身材都唔錯啊！佢對腳生得好靚啊，着住條褲你都睇到有眼角。跟得你多嘛，師叔？你都仲算係出家人咩？專抽我後腳嘅，這個。嚟，坐低先啦。而家好啲未啊？有清兵啊！唔使驚，
我保護你啊！仲認屎認屁，護花你都揀時候啊嘛，清兵嚟緊㗎啦！師叔，匿埋啲草裏面先啦，嚟啊！快啲啊，嚟緊啦！姑娘，你企遠啲，我哋安全啲㗎。我都要被清兵㗎。哎呀，姑娘啊，男女授受不親㗎，你自重啲好嘛？仲你老母啊！哇，姑娘，你真係語出驚人喎！你唔使語帶相關啊！大家唔好語無倫次啦，快啲匿埋啦！匿埋啦！仲撞我？你咪借頭借路揩我得㗎！你右邊手啊！係，你哋過嗰邊。係。間屋咁唔穩陣㗎！入邊咩都冇啊！阿彌陀佛，唔好諗佢，唔好諗啊，都話咗唔好諗咯。屋裏邊有冇人啊？好啊，走啦！邊個隻手？豆豆姑娘啊，點解你會一個人走嚟荒山野嶺嘅？我係記者走出嚟，諗住翻屋企。記仔？我係妓女嚟。3年前我鄉下饑荒冇得食，我賣落青樓諗住養屋企。而家屋企人都死晒，我咪唔做。唔怪得咁隨便啊！師叔，師叔，你咪驚弓之鳥咁先得㗎。嘿，你個杯弓蛇影啦！你哋兩個踩住繩都當蛇啊！唉，一代宗師竟然落得如此下場，唉，冇機會啦！兩派之爭必有勝者，少林被毀，同門四散。細玉啊，不如我哋隱姓埋名，揾笪有山有水嘅地方嘆下世界好啦。師叔，你咁縮骨㗎？大難臨頭各自飛，連畜生都不如啊！我想試下你啫嘛，乜你當真㗎？想當日我喺少林寺嘅時候，我打過木人巷，我捧過大火爐出關㗎。咁犀利？你唔信啊？我俾你睇下，嗱，左青龍，右白虎，揦出嚟㗎。睇過。哇，係啊！你睇住火啊嘛。捧咩大火爐啊？燒燒嘢呱呱叫。我嗰陣谷行晒嘛，而家冇準備。我係真正少林弟子，我仲要救師傅㗎。梗係啦，我哋一定要光復少林。你講完廢話未啊？再講阿媽連鬼都做唔成啊！好啦好啦，出去執啲柴翻入嚟啦。好，我幫你啊。